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use， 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沖黑白菲林。我自己咧其實就唔係沖開菲林嘅人嚟嘅，大家知我影開數碼相啦。喺我做我嘅攝影職業開始到而家咧，就係20幾年嘅時間啦。我全職做攝影嘅20年時間啦，其實我都係做緊數碼攝影。咁但係咧喺我自己年輕嘅時候，讀中學10零歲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開始玩菲林攝影。咁但係當時我自己就純粹影菲林咯，就唔會自己沖嘅，一定係攞去俾啲沖曬店咁沖啦，同埋曬相咁樣。最近我自己咧突然間覺得呢個世界突然間行得好快，嗰頭冇耐之前又話興啲乜嘢，跟住而家又話唔興，跟住又有 AI， 跟住 AI 又發展到點咁樣。我覺得所有嘢都好似去得好快，反而所有嘢呢啲科技去得咁快嘅時候咧，我自己覺得我而家其實又唔係做一個叫做商業攝影師啊，又唔係婚禮攝影師啊咁樣。我覺得係不如我又重拾翻我自己10零歲嘅時候想做嘅嘢啊，就係影下彩色菲林，影下黑白菲林，影下 slide 咁樣。我諗人人都同我一樣噶啦，再接觸翻嘅時候就黑白開始啦。其實自己去沖咧，我都有玩過幾次係即係沖黑白嘅。咁傳統嘅即係正常嚟講，我哋就會用呢啲沖罐嘅。我哋就會將呢一個影完嘅菲林啦、罐啦放晒入去裏邊啦，跟住就自己拆個菲林啦，跟住一路捲就捲入去呢一個裏邊個芯嗰度啦，捲入去呢個芯嗰度啦。我諗全世界都係一模一樣噶啦，過咗菲林落去之後就落藥水啦，跟住就計時啦，自己喺度轉啦。咁我之前一路都係咁樣做嘅，但係我最近咧就買咗呢一隻 Labbox，唔係 sponsor 噶，咁就我自己買嘅。咁呢一個同呢一個又有咩分別咧？咩嚟嘅咧？其實呢個唔係一啲新科技嚟嘅，其實一路都係有噶啦，我一路都見過噶啦，只不過咧就冇呢個衝動去買嘅，因為我一路都唔會話自己沖菲林噶嘛。咁但係突然間咧就心血來潮想玩下喎咁樣，跟住我又諗起，咦係會有嚿咁嘅嘢嘅喎，咁就買咗啦。咁傳統嘅呢一種又頭先講啦，所以需要一個黑色嘅袋，跟住就將啲菲林自己用手過入去裏邊。咁呢一隻有啲咩特別咧？其實呢隻最特別嘅咧就係我哋係唔需要用呢個布袋，唔需要摸黑咁樣咧去過個菲林嘅。呢一個咧係可以唔需要熄燈，更加唔需要混喺一個黑掹掹嘅地方咁樣去過啦。就咁吸埋去，擰下佢就可以將呢一個嘅菲林過入去呢一度裏面嗰個芯嗰度噶啦。咁啲藥水嗰啲咧就咁倒落去啦，跟住就靠呢一個攪就得噶。OK， 咁聽落係咪好似好簡單咁咧？咁睇落就好似係嘅，咁但係咧我就未試過。呢個啱啱攞翻嚟嘅啫，咁所以咧啱啱冚咗落去就未試過嘅，就順便咧就拍條片同大家分享一下我第一次用呢一個。咁到底做咗啲咩出嚟咧？咁樣就係咁。咁係唔係話用呢一個唔好咧？其實唔係啦，即係傳統正常用呢個，我唔可以肯定到底呢一個係咪一定會好，即係肯定好過佢啊。因為但係傳統人都係用呢一個嘅啫嘛。OK，咁但係咧，我覺得有一個風險，我知道嘅，就係你呢度啲片，你個菲林過入去呢一度裡面嘅時候咧，我扭開俾大家睇下，呢一個咧要扭到某個位先可以掹到佢出嚟，跟住咧呢度有個芯，中間咧有條呢一個索帶咁樣咧，就扯嗰條菲林就由呢邊扯過去呢度裏邊。咁但係全個過程咧，你好似係雖然就可以開住燈，但係實質上你其實係睇唔到條菲林有冇過落去，同埋過成點樣嘅。呢一個係我覺得呢一嚿嘢個最大嘅風險。如果你影完嗰筒菲林過落去，過得唔順，過得唔好，甚至佢自己疊埋咗一齊嘅時候咧，你都未開始沖啊，你嗰筒菲林其實都玩完㗎啦。咁變咗呢一個反而我覺得係呢一個盒嘅最危險嘅部分，我自己最擔心最驚嘅部分。OK， 所以陣間用嘅時候咧，我自己都小心啲。OK， 咁但係其實成個原理好簡單嘅啫，就將嗰筒嘅菲林放喺呢邊，
跟住咧冚埋個蓋，跟住靠呢邊，跟住一路過落呢邊咁解嘅啫。咁你可以話，喂，使唔使咁懶啊？自己用呢一個咪得咯？傳統人都係咁樣，跟住自己上，跟住仲安全啦。的確係嘅，其實一路咪就係我都係用呢個方法嘅啫。咁啊，但係試完咧就係其中有一次咧，我自己影完嗰筒菲林啦，就好想急住試下沖喎。跟住當嗰一晚咧，就個黑色袋嘅布袋就唔喺我身邊，好想做，但係咧。咁點好咧？周圍光殘殘咁樣，咁我就覺得咁如果有啲時候喺啲咁光嘅地方都可以俾你做到，都係一個幾好嘅一個選擇嚟嘅喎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簡單試一試。咁呢一隻嘢咧，其實就真係冇咩特別，亦都冇咩神秘嘅，就咁120嘅菲林擺喺呢度，跟住過落去咁簡單嘅啫。咁呢筒菲林咧就啱啱影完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嘗試第一次去用呢一個盒啦。呢一組嘢頭先講啦，好容易出事嘅，因為你係摸黑靠呢一個捲過去，你唔係隻手 make sure 你係咁樣一路轉入去嘛，所以係好驚嘅呢件事係。咁所以咧呢個左同右嗰個滾輪呢一個咧，千祈唔好搞錯方向。哇！呢邊先啱，嚇死啊！真係，你知呢啲一搞錯咗方向咧〜就炒咗噶啦！你條菲林咧一個落去就炒咗噶啦。OK，咁所以咧呢個我覺得係用呢一嚿嘢應該係最危險嘅地方嚟。OK，咁而家 make sure 係向呢個方向嘅，應該係冇錯嘅。我上咗呢粒嘢落去先。OK，呢條嘢咧陣間係扣住我嗰條菲林，跟住捲落去嘅。咁但係而家第一個動作咧都唔係做呢啲嘢先。第一個動作就係將我呢個菲林過入去裏邊。跟住就拆咗嗰啲紙先。咁我今日用嘅呢一個菲林咧係 Ilford 嘅 Delta 400。咁首先咧就係呢一個嘅菲林攞出嚟啦。呢個係120嘅菲林。咁影完之後咧就有呢一張嘅招紙咁樣就搣咗佢。好啦，咁呢一度咧就有一個開關咁嘅嘢嘅。扭呢度咧就係閂，扭呢度就開。咁而家咧就係打開咗佢。好，咁啊喺呢一度捐出嚟，跟住呢卷咧成卷擺喺呢一度。OK，咁個結果咧就係咁樣，將個筒菲林咧就咁擺喺度。OK，跟住呢度蓋壓住佢嘅，冚實佢。OK，可以噶啦。咁當然就冚埋佢啦，要。OK， 冚埋咗佢先。咁而家一路掹呢一張紙出嚟咧，就係代表咧裏邊嗰筒菲林咧，其實開始甩咗呢一張紙噶啦。OK，咁而家一路掹一路掹。OK， 咁掹完之後咧，喺呢一度搣爛佢。OK，咁呢一堆咧就冇用噶啦，擺埋一邊。OK，咁而家咧呢個開關咧就要係時候要熄咗佢。閂咗佢應該話閂咗佢，因為嗰筒菲林咧應該係跌咗落去裏面。OK， 跌咗落去裏面咧，我就有一個蓋遮住佢。咁而家咧呢個盒就可以打開噶啦，應該係啊。睇下先。OK， 係啦，冚埋咗。咁冚埋咗咧，你應該咧就係見到呢一個菲林嘅尾啊。呢個菲林嘅尾喺呢一度。咁呢一個就係個軸心啦，呢個膠紙啦。咁呢啲啊冇用嘅嘢嚟噶啦，咁啊留翻呢一條啦。OK，backup 用嘅，即係嗰一張黃色膠紙咧都搣埋佢。OK，咁呢一張膠紙咧就真係唔要噶啦，掉咗佢啦。而家就係我認為最難最危險嘅地方啦，就係將呢條菲林咧就過落去呢一條芯嗰度。OK， 好啦，攞佢出嚟，跟住咧就呢度有呢一粒嘢喺度嘅，就係呢嚿咁嘅嘢喺度嘅。咁呢嚿嘢咧其實冇乜特別嘅，呢嚿嘢其實係攞嚟擺呢一度嘅。OK， 咁啊嗰條菲林
係啦，擺咗落去啦，跟住將嗰條菲林攞咗出嚟，拉出嚟。拉出嚟之後咧，就揾呢個扣實嗰條菲林嘅正中心位置，唔好偏左又唔好偏右，一定要係正中間，睇真啲先。OK， 咁就扣實咗喺個菲林嘅正中間嘅位置。OK， 跟住咧就順住落去啦。跟住咧，我係咁意咧，就順住去扭呢一個，就 make sure 佢係拉到落去先得。OK， 睇真啲啊！好啦，差唔多就見到佢開始扯佢落去啦，係咪 ？OK， 頭先一路講啦，其實係真係最擔心係呢一個步驟嘅。我個人嚟講，我最擔心呢個步驟，因為沖菲林通常就好驚自己啲藥水落得唔啱啦，又或者沖嘅時候唔勻循啦，又或者之類嘅嘢啦。總之就通常擔心就喺個沖嘅過程裡面。但係而家我調翻轉，我呢嚿嘢咧，我係比較擔心嘅咧，就係佢喺呢個菲林過落去呢個圈嗰個過程，我反而有啲擔心。咁我就冚埋佢啦。咁啊，嗰個菲林咧頭先係閂埋咗嘅，打翻開去啦。因為咧佢要過落去啦嘛，係咪 ？OK， 咁我就慢慢感受下啦。首先咧喺正常情況之下，我估計咧係應該唔會有啲棘下嘅感覺嘅。你反而感覺到有啲齒輪嘅感覺，聲音反而係正常。咁我就慢慢過落去啦。咁我而家一路轉咧，感覺都係好順暢嘅，咁所以我估應該冇事嘅。應該過咗啦。過咗之後咧，扭多幾下先。OK， 好，咁應該咧完全成條已經過咗落去㗎啦。OK， 咁但係點都好，你而家唔可以話打開佢嚟睇睇嘅，其實係咁，所以咧就冇嘢可以幫到你㗎啦。咁而家我就只能夠唯有相信佢。OK， 咁買呢嚿嘢坦白講都係相信佢嘅啫，做得唔好我估都係我做得唔好，但係點都好啦，係我最擔心嘅過程咧過咗啦。咁每一次你去沖菲林咧，其實你可以睇翻同菲林嘅盒裡面，佢會有教你點樣沖嘅。好啊，咁我頭先咧特登抄低咗俾大家參考嘅。我係用緊3隻嘅藥水，第一隻就係 Developer。咁第一隻 Developer 咧就係呢一隻 Ilford 嘅 LC29。LC29 咧就係一個顯影劑嚟嘅 Developer。OK。顯影之後，我哋需要停影，呢個就係 stop buff。咁頭先咧 LC29 個顯影咧個份量咧係1+19。OK， 呢一個嘅 stop buff 都係1+19。跟住咧第3個步驟就係定影啦，就係 fixer。3個步驟最後仲有一個，嗰個真係最簡單啦嚇。呢個咧就純粹 photo flow。跟住我哋擺翻埋一邊先 ，OK， 逐樣嚟咯喎。咁首先咧就係藥水落之前，第一個步驟我哋需要做嘅就係洗一洗呢一啲嘅菲林。咁所以我呢一度有一啲普通嘅清水。咁簡單講一講先啦。我自己咧就係好隨意嘅，就所以咧我覺得黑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開始嚟嘅。佢係因為咧一般嚟講，沖菲林咧黑白還好啦，咁啊彩色一定係非常之講究個溫度嘅，啲水嘅溫度我意思係 OK。咁水嘅溫度咧黑白係比較簡單啲，應該係20度左右。我自己咧就冇特別準備嗰啲冰袋啊嗰啲嘢啦。咁啊呢2日有啲熱熱地咁樣，我唔知道大概啲溫度係點，但係我覺得普遍都應該係20或者20零度咁樣嘅。咁啊睇一睇個溫度幾多先。而家溫度係有啲熱嘅，係啊，呢個室溫水係有啲熱嘅。而家係去到成
20幾啊，而家係有啲熱嘅，而家係去到24度啊。咁但係點都好啦，唔搞佢，即係是但啦。今次就由佢啦，因為我根本冇冰袋可以幫佢降溫啊。OK， 咁就照繼續用24度嘅收溫水啦嚇。OK， 水喉水我嘅意思係黑白正常嚟講咧就冇咁講究嘅，但係正常嚟講可以嘅話就維持喺20度左右咯。咁另外咧就係上完菲林之後咧，其實係我有第二個碌，因為呢一個咧我覺得係比較適合上菲林用嘅，因為上菲林嘅時候咧用呢個碌咧去感受咧係感受得更加，我認為更加好嘅。跟住咧就可以有另外呢一隻，呢一隻咧就方便我去攪，係就係咁啦。咁我就可以咁樣攪啦陣間。OK。咁我而家咧先落咗清水先，咁清水咧冇咩特別嘅啫，其實清水亦都冇話你要洗幾耐嘅，我估計，咁啊純粹洗乾淨個菲林咁解啫。OK， 好，大概啦，咁我就純粹係咁，就係咁樣攪嘅啫。好，大概啦。咁其實有冇話要搞幾耐咁樣嘅咧？其實冇㗎，冇㗎，因為你都係沖佢啫嘛。OK， 即係沖返乾淨啲咁解啦。咁倒出嚟到底乾唔乾淨咧？我就不如試下咧，倒返落嚟。咁你就睇下啲水到底乾唔乾淨啦。咁我就倒返落嚟啦。你會見到咧，好似啲灰灰紫紫咁嘅色。黑掹掹咁啊，有少少係嘛 ？OK， 好，咁當然呢啲係唔要嘅啦，我攞去倒咗佢啦。OK， 咁而家咧第二 round 洗多次，咁其實一般嚟講咧，洗我諗2次，如果再覺得佢真係仲係好污糟嘅，就再洗咯。即係買呢一嚿嘢咧，其實坦白講都真係純粹去貪佢，唔需要即係又要過菲林黑掹掹熄晒燈，又或者揾個布袋特登摸黑去做呢件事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同你用普通沖罐係冇分別。好，大概啦。咁啊，呢一個部分主要真係咁以沖下嗰個菲林嘅啫。哇！陣間揾翻個兜先得，驚佢漏水啊！哇，紫色啊，幾靚！咁而家正式就開始沖佢咯喎。第一就係顯影 developer， 係啦，就係呢個 LC29。咁佢嘅分量咧就係1+19，即係1份藥水就19份嘅水。OK， 咁簡單講，如果我呢一度係用500 ml 去計嘅話咧，咁即係1+19就即係20啦，咁我就將500除20 ，OK， 咁即係25。咁我咧就揾個，咁就25咩？先，哇咁準嘅，係啱啱好啊！咁就25。跟住咧就再加多475 ml 嘅水，咁加埋 total 咧就係500，咁就加475 ml 嘅水。咁我冇一個 stirrer 去攪啊，咁你自己揾個另外一支嘢去攪啦，最好就唔好揾溫度計去攪啦嚇。咁啊，但係我而家咧係咁意啦，我因為冇啊。沖菲林咧係有一個意義喺裏邊嘅，並唔係個意義係個菲林嗰度喎。當然啦，你自己一手一腳去由零去產生佢出嚟嗰個感覺係好開心啦。咁我自己咧就係除咗呢一個原因之外咧，係我覺得可以通過沖菲林呢個過程係令到自己慢落嚟，個心可以慢落嚟，亦都係可以平靜落嚟。好啦，咁就
落 developer 咯喎，計埋個時先，個時間咧係7分半鐘嘅。OK， 咁我咧就倒晒落去先開始計時。OK， 倒晒落去先。咁我覺得喺所有嘅呢一啲嘅每一個小步驟裏邊咧，都可以令到你自己完全係參與個過程之外咧，係可以令到你自己個人咧再慢啲。因為呢啲嘢其實你心急就冇噶啦。數碼有時執相啊嗰啲咧，其實係衰咗咪再重新打開個 RAW， 再由頭嚟過咯。但係呢一啲咧個過程裏邊，你是但一 part， 其實你心急或者係做得唔好咧，其實係冇噶咯。OK， 7分半鐘嚟啦。呢個盒咧其實都係好簡單，冇咩其他嘢，淨係得一個扭掣，跟住同埋得呢個搞下咁。咁而家咧剩翻最後嘅10秒鐘啊！完成咗之後，當然就係倒咗去。OK， 咁我咧就去洗手間倒咗佢。咁下一個步驟咧就係停影，呢一個咧就完成啦。喺呢邊，下一個步驟就係 stop bath。stop bath 咧個份量係同頭先一模一樣嘅。哇，利賓納咁樣。好，跟住我咧就係繼續加水落去。Stop bath 嘅時間咧大概係10秒至30秒嘅，佢講。好，搞掂。好，咁就嗱嗱聲倒咗佢啦。跟住咧就係落 fixer 定影咯喎，定影就係呢個。咁個份量咧同頭先有少少唔同嘅，呢度係咧1+4，咁即係咧呢度我就落100。喂，係啊，差唔多啦。跟住咧加400嘅水，好，跟住加多400嘅水，搞掂。佢呢度咧就顯示教你咧2分鐘至5分鐘嘅，咁啊，我就攞個中間數啦，3分鐘。咁因為咧佢係1+4啊，個份量都濃嘅，咁所以個時間唔需要好長。咁正常咧加咗落去先計時嘅，我陣間補翻10零秒落去啦。好，搞掂，嚟咯喎！黑白好多人都講，其實黑白係最簡單嘅。其實我都認為係最簡單嘅。過埋呢個定影咧，其實就可以打開呢個盒噶啦。OK，咁就等多一陣，差唔多噶啦。咁完成咗呢一part 嘅時候咧，嗰卷菲林其實就可以見光噶啦。OK，咁所以咧好緊張啊！完咗呢一個咧，陣間我哋就可以打開佢噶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倒咗佢。好啦，咁啊 fixer 完成咗，我哋應該咧就係可以打開佢噶啦。得同唔得都係要見人嘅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卷菲林咧就喺呢度裏邊，係咁依攞出嚟，我望先。望到啲影像喺呢一度啊，望到啲影像啊。OK， 咁同菲林咧其實係未完嘅嚇，因為咧就最後個步驟其實就好簡單，清洗啫。OK，
加翻個碌落去啦。咁我就倒啲清水落去清洗。OK， 清水。OK， 好，就好似頭先咁，繼續攪。咁最後一個動作咧，嗱，你而家除咗一路咁樣叫做清洗啦嚇，最後一個動作就係落呢一個叫做 photo flow。OK， 落少少，咁佢咧係叫做1+200，所以咧真係落少少就已經夠噶啦。OK， 慢慢收先，咁就可以繼續搞。咁個感覺上咧，呢一啲滑滑捋捋咁樣，好似洗潔精咁樣啊。咁所以一路搞咧就會起泡噶啦，而家。咁我陣間咧就會再喺洗手間嗰度揾水沖佢嘅。OK， 咁啊而家大家可以望到咁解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喺呢一度。OK， 好，咁我而家咧個時間我就攞去裡面度沖水啦。沖乾淨咗啦，叫做攞翻呢一嚿嘢出嚟先。我而家要攞翻粒嘢出嚟，係啦。跟住呢卷菲林咧就可以攞出嚟噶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實際上咩樣咧？而家就真係睇到啦，捲成點咧？OK， 冇事。因為而家咧成條菲林係濕晒，大家睇唔睇到？有公仔啊！好，咁呢度咧就有嗰條，即係有個夾夾住嘅 ，OK， 咁所以咧就可以拆咗個夾去啦。擺翻落去，咁呢個盒咧就等清洗啦，一定要清潔下佢嘅，一定要清潔嘅 ，OK。咁呢筒菲林咧叫做沖咗出嚟啦，咁最後一個動作需要做嘅，當然就係要掠走佢啦，就係啲多餘嘅水嘅，係啊。咁唔用呢一個咧，可以用呢啲嘅，係啊。我自己就唔係話咁中意用啦，但係咧可以嘅。哇，咁樣就可以隔到好多水啦，隔多一下就夠啦。OK， 好，咁呢個咧就叫做沖完咗嘅底片。咁而家咧可以做嘅就係晾乾佢，跟住咧就用呢個掃描器掃描。好，咁啊大概要晾幾耐咧？梗係要睇環境啦。咁安全嚟講咧，其實都起碼晾1個鐘，佢先會叫做透咯，即係乾得透。OK， 咁啊揾個夾夾住佢，跟住晾起佢就得噶啦。咁菲林咧就沖完啦，就搞咗一大輪嘢，菲林就產生咗出嚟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又唔可以即刻用咯，要等佢攤乾佢啊嘛。OK， 咁就唯有等佢乾咗，我先掃描，跟住再同大家分享。菲林攝影對於我嚟講咧，就好似真係你俾翻一個童年嘅玩具，我嗰種感覺。因為喺我入行開始去做攝影啦，叫做玩翻攝影啦，即係你叫我開始真係攞相機去認真影人像創作，甚至變成工作，已經係數碼年代嘅事嚟。咁所以我而家玩緊菲林嘅回憶，只能夠徘徊喺我10幾20歲嘅時候嘅回憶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係好開心，好開心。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試下再 pick up 下菲林攝影呢一樣嘢，千祈唔好成日覺得要將佢同埋數碼去比較，兩種完全唔同嘅過程同埋味道感受完全唔一樣，令到人嗰種平靜冷靜嗰種急唔嚟嘅感覺
係我覺得係幾好嘅，值得同大家分享。咁啊，希望遲啲咧再同大家分享多啲我嘅菲林攝影，下次再分享啦。